大家講解下從中醫嘅角度點樣去醫治癌症。第二部分係大家講解下從中醫嘅角度點樣去預防癌症，好唔好啊？現在開始啊！陳生唔該。請問大家聽過呢句説話嘅請你舉手啊！勿先腐而後蟲生。聽過呢句説話請你舉手。好多未聽過喎嚇。勿先腐而後蟲生咧，喺呢句説話入邊咧，我哋睇到兩樣嘢嘅。第一，睇到先後；第二，睇到因果。一件物件腐爛咗先啦，還是係啲蟲出現咗先啊？所以我哋睇到先後啊，原來一件物件係自己腐爛咗先，然後先有蟲生出嚟。第二，我哋亦都睇到因果啊。物件腐爛係因，還是係生蟲係因？物件腐爛先係因，有蟲出現啦係果，啱唔啱？所以喺呢句説話，我哋睇到先後，睇到因果。咁同癌症有咩關係咧？癌症一樣嘅就各位，阿陳生啊。下一張。阿陳生，我哋有個默契嚇，我揮揮手咧就請你咧轉下一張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其實勿先腐而後蟲生，癌症嘅出現都係一樣，係一句説話。人先虛屈而後癌生，一樣我哋睇到先後，睇到因果。人係先虛咗、屈咗。先至會有癌症，咁即係話咧，原來人虛咗、屈咗，呢個係因；癌症出現咧係果，所以呢句説話又睇到先後，又睇到因果。咁大家會問喎，乜嘢係虛啊？乜嘢係屈啊？大家有冇聽過先？有冇聽過虛？有冇聽過屈先？你聽過嘛？咁我問大家虛點解？虛啊，啱一半啦。屈咧？屈係乜嘢？鬱結，冇錯。乜嘢鬱結咧？心情都啱咗一半啊。好。其實虛咧有啲唔足夠啊，少咗啊，短咗啊，唔夠咁嘅意思嘅嚇。咁呢個咧係中醫專門嘅術語嚟嘅，係專門形容人嘅機能。人有冇機能啊？冇機能就大家唔會坐喺度啦。咁一個健康人嘅機能咧喺度嘅。咁如果當人嘅機能咧喺樹跌咗落嚟呢度，係咪唔夠啊？就叫做虛啦。咁即係話原來虛就形容咧人體嘅機能咧有一個正常嘅水平，下降咗落去一個唔夠嘅水平，就叫做虛。好啦，咁到底邊度虛咧？咁我哋要講解下中醫點樣去劃分人嘅機能啊！咁原來咧中醫咧好簡單，就將人體嘅機能咧分開做5大範疇，就係心肝脾肺腎。嗱，大家注意喎，呢度講嘅心肝脾肺腎咧，唔係講嗰5種器官咁簡單喎，而係咧係講5種範疇啊嚇，唔係淨係講器官。咁我哋是但一個範疇嚇，心肝脾肺腎是但一個範疇，佢嘅機能下降咗，都叫做虛。咁如果腎嘅範疇嘅機能下降咗，點樣講啊？點樣你形容啊？如果心呢個範疇嘅機能下降咗咧，
點樣形容啊？如果肺嘅機能下降咗咧，冇錯啦。我哋心肝脾肺腎是但一個範疇機能下降咗，都叫做開咗。大家有冇聽過人體入邊有氣血呢回事啊？聽過嗬。咁大家有冇聽過人體入邊有經脈呢回事啊？都有。咁請問大家，氣血同經脈有咩關係咧？氣血係靜止啊，還是係運行啊？氣血係運行嘅。咁喺邊處運行咧？就係喺經脈入邊運行嘅。不過好可惜，喺到現在為止咧，我哋用最先進嘅儀器咧，都揾唔到測試唔到人體入邊嘅經脈。但係我哋知道佢千辛萬苦存在喺我哋身體嘅。喺經脈入邊，氣血運行得流唔流暢啊？原本好流暢嘅，咁突然間發生啲事情啦，令到咧啲氣血咧行得唔流暢喎嚇，窒下窒下窒下，或者係直情咧索性停喺度唔喐，叫做乜嘢啊？就係鬱啦，就係鬱結。OK 嗱，咁大家又會問嘅，好地地一個人嘅身體機能點解會虛咧？氣血好地地行緊，點解會鬱結咧？好多原因嘅，啲原因就喺我哋生活，喺我哋生命入邊。但係今日時間有限，講唔到咁多，主要係講三個常見嘅，好唔好啊？第一，不良飲食習慣。不良飲食習慣咧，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嘅機能咧下降，即係變咗虛咗啦。不良飲食習慣咧，會令到我哋嘅身體嘅氣血咧窒下窒下，或者停咗喺度鬱結咗嘅。還有不良嘅起居作息，一樣會令到我哋嘅身體機能咧下降虛咗，同埋咧我哋嘅氣血咧鬱結咗嘅。仲有不良嘅心境情緒都會嘅喎，一個人如果經常係唔愉快嘅心境，都會令到我哋身體機能咧下降，同埋咧有鬱結嘅。好，頭先講到咧，癌症嘅點解會出現啊？我總結少少啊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就話人係先虛咗、鬱咗，先會有癌症嘅出現嘅。即係話虛鬱先定後啊？先癌症咧，後邊個係因啊？人體虛咗、鬱咗係因，癌症咧係果。我哋知道先就知道因果啦喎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喺香港每年有幾多單癌症嘅新病例啊？幾多啊？唔夠，幾萬又多一滯。冇錯啦，2萬。香港喺每年有2萬嘅癌症出現咗。咁而根據統計咧，2個癌症病人當中咧，有一個病情係唔樂觀嘅。咁就奇怪啦。我哋而家到底我哋而家到底用緊嘅治療方法出咗咩問題？點解個結果係2個癌症病人當中1個唔樂觀咧？我哋現在嚟探討下嚇。咁我哋而家醫治癌症嘅病人嗰個問題出咗係醫治癌症嘅哲學有問題。而家我哋醫治癌症嘅哲學是什麼？4個字：趕盡殺絕。大家諗下係咪？手術係咪趕盡殺絕啊？做完手術唔夠喎，仲要化療，跟住治療，務求係咩啊？將癌細胞一個不留趕盡殺絕。咁大家話好啊，癌細胞壞東西嚟㗎嘛，梗係要趕盡殺絕啦。好可惜，我哋做咗咁多年啦，點解仍然嘅結果係2個癌症病人1個不樂觀？就係出現咗我哋呢個
咽癌嘅切開，有咩問題？第一，手術、電療、化療，有冇理會到嗰個因果啊？有冇理會到個因啊？手術、電療、化療，有冇理會到人體點解會虛咗啊？有冇理會到人體點解屈咗啊？係完全冇理會嘅。所以點解好多例子就係話好多癌症病人做電療、手術、化療，若干時間之後會出現復發或者轉移咧？點解啊？因為嗰個原因冇解決啊嘛，因果個因冇解決啊嘛，個人體一樣咁虛，一樣咁屈，所以係咪會有機會復發或者轉移啊？仲有化療、電療、手術，佢個目的係殺死癌細胞啊嘛，但係好可惜，佢係好壞皆神。曾經有一個老伯，佢不幸咧就患咗食道癌啊！佢就發現咧，突然間咧食嘢咧有頂咗㗎，咁於是檢查咧就發現咗有食道癌啦。咁西醫就做主張動手術。嗱，呢個食道癌嘅手術咧係一個好大規模嘅手術嚟嘅，係要開胸將有腫瘤嘅食道咧切除咗，然後將個胃咧移上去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手術。咁對於一個老人家嚟講，如果承受唔到嘅話咧，就好論盡啦。咁我同佢家人講，我就話，因為阿老伯咧嗰個年齡同埋體質咧，佢做呢個手術咧係好大風險。我話你做完手術嗰個傷害咧係隨時係大過嗰個腫瘤對你嘅傷害嚟。但好可惜咧，因為好多人係好崇拜手術刀㗎嘛，以為切咗就一了百了㗎嘛。咁結果咧，呢個阿伯咧，呢個老伯咧做咗食道癌手術之後開胸啊，佢用4個字去形容：判若兩人。老咗10年啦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嗰個手術太有傷害性啦，咁對一個老伯嚟講承受唔到啊。咁結果幾個月之後就離開咗啦。咁如果當時佢唔做手術嘅話咧，其實可以選擇咧。嗱，佢當時佢雖然有癌症嘅喎，但係好生猛嘅喎，周圍去得嘅喎。佢只不過係食嘢有困難。其實可以先幫佢解決咗咧進食嘅困難先，癌症難緊醫，係嘛？即係只要佢食到嘢，唔影響生活，你可以慢慢醫咯，係嘛？咁但係好可惜，佢都係最終選擇咗呢個手術。還有我哋手術啊、電療、化療，嗱，你都聽得到啦，係嘛？個過程好辛苦㗎，有部分人咧。佢未必承受到嘅喎，即係可能係太辛苦嘅過程當中，要放棄治療啊！有冇聽過？我亦都遇到一個病人，咁佢個仔揾我嗰陣時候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唔要求醫翻佢阿媽，佢話只要求佢阿媽做一隻飽鬼。咁我話：咦，而家講到咁咧，咁原來呢個病人咧係卵巢癌。咁當然啦，卵巢癌西醫一定係子宮啊、卵巢全部切除啦，跟住化療趕盡殺絕啊嘛。咁結果係點咧？結果我去出診嗰陣時候咧，呢位病人咧用4個字去形容：滴水不進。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嘢啊固然食唔到啦，水都飲唔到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一飲水個肚好痛，因為嗰陣時我見佢個肚已經好大啦，腹水啊，一滴水飲落去好痛好痛。